度係烏魯木齊嘅將軍山，我哋而家喺咧山頂睇下啲風景嘅，好靚㗎呢度。將軍山啦，呢度睇到下邊啲情況咯。我哋睇下呢個風景啦，呢個風景咧就好靚㗎喎。那房子你看看我们房子在哪？呢啲環境都好靚啊！呢個就係新疆嗰啲樓啊！哇，有條河添喎！啲風景都好靚。呢度而家睇到呢個新疆啲全貌啊，呢個全貌啊！嗱，呢度有個係啊，呢個富士山咁啊，好靚喎！啲環境啊咁樣啦。我整埋對面嗰度先。呢個頁面都係就側邊嗰啲咯，啲樓啊都好靚嘅，都好多人嚟睇。山嘅全貌，俾你睇下。我哋再睇埋再前面個景，喺呢度。呢頭先就係嗰個全